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港灣照嘅勁仔吓。嗱，經過我好辛苦咁挖掘咧，終於揾到套非常之靚嘅盤俾到大家睇。咁經常我介紹啦，之前我介紹嗰下咧，都會同大家講話呢個日出嘅鹽晶酒店。嗱，經過我嘅努力，終於俾大家飽一飽眼福。咁今日介紹呢套房咧，就係呢個日出東山鹽晶酒店嘅，亦都係成個惠州市海邊最高卡士嘅酒店，冇之一。嗰啲咩瀾宇後生啊、響海啊，包括埋維港半島嗰啲喺佢面前咧，都係小卡拉咪。咁真正嘅大佬咧，今日咧就要帶大家一齊欣賞下，即係欣賞下好啦。因為呢度嘅銀碼咧，唔係所有觀眾都可以接受得到嘅。但係咧，呢度俾出嚟嘅條件咧，真係好吸引我哋。點解咁講咧？嗱，先同大家打啲預防針先。咁第一個點咧，就係佢有1年59000蚊嘅一個保底收益俾到我哋業主，而且呢個原業主咧係已經簽咗10年合同，到依家為止咧仲有7年嘅合同，咁亦即係話相當於仲有差唔多成40萬嘅呢個收益。係唔要啦，即係送翻俾我哋嘅吓。而且佢呢個業主咧，當時咧係一炮過嘅，冇任何欠款，紅本在手，滿咗2年冇增值稅。對於我哋依家嚟講咧，係檢漏嘅，非常之好。咁第二個咧，我哋住喺呢入邊咧，係可以享受到入邊所有嘅配套嘅。最重點咧係免費享受。咁嗱，響海咧係要俾錢啦，瀾月啦都係要俾錢嘅。呢度溫泉泳池加埋宴會廳。除非你食飯啦，嗰啲肯定要自己俾錢嚇，咁就唔使啦。即係呢邊嘅公共設施咧，係所有都係免費嘅。咁嗱，咁就可以望一望，再俾大家睇睇呢個外立面。呢個外立面咧，講真咧，就有啲似嗰個迪拜嘅嗰個帆船酒店嘅嗰種形狀。因為我有幸咧去過一次迪拜，講真入嚟呢度嘅第一個感覺咧，真係有種好似係去到咗迪拜嗰種 feel 嚇。嗱，呢度咧係成個大堂嘅位置。咁啱咧，今日咧係有對新人喺度結婚嘅，咁我哋都祝佢哋百年好合，早生貴子嚇。嗱，咁我哋跟住我鏡頭一齊嚟入翻去睇下佢呢邊嘅大堂，包括埋佢啲設施係究竟有幾高卡士嘅啊！咁入嚟咗之後咧，咁首先第一步咧，如果你係有個篋嘅情況下咧，咁呢邊嘅工作人員咧會幫大家拉個篋翻嚟嘅，係啦，啲服務咧係好周到嘅。嗱，再成呢個咧係成個酒店嘅 lobby 啦。入嚟咗之後咧，講真個大堂咧同個瀾宇豪生係有得棘嘅，其他咧就真係比唔到，冇辦法比，唔係一個 level 嘅嘢。咁呢度入嚟咧係好高卡士嗰種感覺，即係入嚟之後咧，我講唔出嗰種感覺，即係好似係喺香港咁住嗰啲真正嘅5星級咩洲際酒店咧，呢度係有嗰啲香薰系統嘅。你入嚟咧，你會感覺到佢好香啊！咁入嚟嘅第一眼咧，望翻出去咧就係呢個大海嚟㗎啦。嗱，酒店嘅大堂咧都可以做到咁高卡士。咁呢度咧仲有啲噴泉咁嘅位置啦，係啦。嗱，咁下邊咧行出咧就係呢個沙灘嚟啦。咁我就唔好咁貪心，留翻啲更加好嘅嘢咧俾你哋自己過嚟欣賞。嗱，咁接落嚟咧，我哋跟住個鏡頭往呢邊行。呢邊咧係屬於一個休息區嚟㗎啦。咁呢度咧係有咖啡廳啦，啲小賣部啦，全部都係呢個酒店自營嘅，所以大家唔使話擔心呢度嘅物價會貴啊。嗱，呢邊咧仲有 KTV 可以滿足到大家，可以叫埋阿勁仔一齊過嚟唱兩句，你唱我飲酒都冇問題嘅嚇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咖啡機、咖啡廳係啦。嗱，睇今日嘅人流咧，都已經知道呢度咧今日咧係星期6嘅一個咁嘅 moment 係啦。咁呢度平時咧亦都係相對嚟講會比較多人啲嘅，唔會話好冇人氣。嗱，呢度咧係休息區嚟嘅，係啦。咁再往呢邊過去咧，就係呢個我哋翻房間住嘅地方啦，係啦。呢邊咧一直過去咧都係翻酒店噶啦。咁跟住我鏡頭繼續往呢邊行。係啦，因為佢左右兩邊嘅，咁佢呢個屋苑咧係當時賣得最高峰嗰下咧3萬幾一個方，一啲都冇假嚇。嗱，當時我有個客咧
另一套高層嘅單間都係160幾萬嘅。咁結果交咗訂之後咧，佢話佢唔賣啦，所以冇辦法係啦。嗱，咁佢總共咧就3等樓，咁依家交樓咧係2同3號樓，咁有1等樓咧係冇交收嘅。咁唔係因為佢唔交收，係因為依家嘅市場行情咧太低啦，我直接就唔賣啦。我唔係冇錢，我就係唔賣嚇。我等到佢市場回暖咗之後咧，我再賣，佢就係咁有錢，因為佢呢個做呢個咁嘅酒店式嘅酒店式嘅住宅公寓咧，佢係一定係賺錢嘅，所以咧佢就係有咁樣底氣喺呢個位置，冇底氣都唔會打造成個惠州市最靚嘅呢個酒店啦，係咪先？嗱，咁再往翻嚟呢邊咧，亦都係咁樣嘅一個大堂啦，係啦，呢度都有翻啲俾我哋休閒嘅地方。嗱，再往前面行咧就係浸溫泉嘅地方啦。咁因為今日裝備咧就冇帶齊全啦。到時候大家有興趣嘅情況咧，可以自行過嚟呢度浸溫泉、食飯、抱飛嘅呢啲，全部都係應有盡有嘅。咁如果大家真係呢邊嘅人又想又係有幸喺呢邊結婚嘅話，都可以 book 呢個酒店嘅嚇。咁就唔同大家講笑啦，唔咁多嘢講，一於上去睇下呢間樓咧究竟有幾靚。陣間見。光之教堂礁石酒吧，這裡不是馬爾代夫，也不是巴厘島。它是惠州雙園灣日出銀沙元金度假酒店。這座由亞特蘭蒂斯團隊設計的帆船主題酒店，可以說是一件人與自然完美結合的藝術品，自開業以來便備受追捧。酒店坐落在一半大海、一半全華的雙園灣東部，在這裡欣賞日出和日落是再合適不過了。你可以在180度的正海觀景客房眺望潮起潮落，也可以在360度的懸崖燈塔笑看風起雲湧，將自然之美盡收眼底。從酒店的室內到室外，到處都是打卡點，椰林滑鐵、海泉湯池、沙灘戲水、游泳可以規劃。無論你是孩子、青年還是老人，都能在這裡找到屬於自己的樂趣。嗱，咁就到咗呢套單位門口，好興奮，我嘅心情真係咧。可以啱啱開頭同大家講咗啦，係成個濱海線最高卡士酒店咧，講真係零舍唔同嘅。咁大家可以睇下上面啲嗱，你睇下邊度有發毛生鏽痕跡，一啲都冇。再加埋咧嗱，咁開揚嘅景色，嗱呢邊咧係山景嚟嘅喎。咁我哋落雨咧又唔驚啲雨撇翻嚟啦，因為佢下邊咧仲有一層，即係每一層咧都會有咁嘅架空層喺呢度嘅，所以咧大家就覺得呢度。講真係佢呢個無論係外立面啊，或者入邊嘅內籠啊，都係好新淨嚇。嗱，咁我哋入去睇下48個積嘅，做到一個一房一廳嘅咁嘅設計嘅，係啦。咁可以見到啦，嗱啲門都係冇發毛嘅。咁大家應該如果經常睇雙月灣呢邊嘅片就肯定知道，紅1啊、紅2啊、紅3啊，包括萬科雙月灣啊，嗰啲門咧已經係不成人樣咁啦。大家見下。冇修葺過嘅嚇，而且呢度交樓嘅時間咧，亦都係好新淨。23年5月份交嘅樓，咁到依家咧已經係滿咗2年啦，咁就冇呢個增值稅。而且我哋嘅朝向咧係正東南向嘅，千金難買東南向嚇。嗱，咁入嚟之後嘅左手邊咧就有個夾萬，咁咧就開始啲。好似啲咁貴重嘅嘢咧，全部掉去入邊鎖住佢，然之後我哋就落去游水啊，絕對冇問題。咁上面咧有啲儲物櫃嘅，啲儲物櫃咧啲質量咧講真，要大家過嚟現場感受過咧先知道，因為你單憑我咁樣講咧係感受唔到呢啲質量係如何嘅，真係。仲係嗰句啦，成個濱海線最高卡士嘅酒店嚇。嗱，咁再轉過嚟呢一邊咧，就有個俾我哋擺行李啊，或者係我哋浴袍啊、衫褲啊咁嘅地方咧，就可以放喺呢一個位置咧，就絕對冇問題噶啦。嗱，咁過嚟呢邊咧，就係一個應該講吧台啦，因為佢呢度咧係冇廚房嚇，所有嘅濱海線呢邊咧都係冇呢種咁嘅明火煮飯食嘅。但係咧，我覺得。因為你本身過嚟呢度係懷住一個過嚟度假嘅心情嘛，咁就肯定唔會話諗住話煮飯啊咁噶。因為我哋行出去咧，亦都係好多嘢食嘅嚇。咁呢度咧上面咧就有翻啲咁嘅置物架，咁就有吧台喺度放下啲其他嘢都冇問題。下邊咧就有一個，哇！呢個係咩㗎？哦，雪櫃啊！呢個係啊，呢個係雪櫃嚟嘅，哇！都好新淨，真係好新淨嚇。係啦，嗱，咁我哋再慢慢過翻嚟呢一邊，先係我哋嘅重頭戲啦。
嗱，咁呢一邊咧係有個粒位嘅，咁大家可以自行加翻啲櫃啊，亦都冇問題，就係呢個位置。咁轉過嚟右手邊呢個位置咧，嗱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座廁，係完完全全做好咗乾濕分離嘅。咁因為空間嘅問題咧，我就唔入去。但係咧一個人入去咧，肯定冇問題㗎，大家唔使擔心。再過翻轉頭嚟咧，呢就係我哋刷牙洗面嘅地方啦。好靚嘅一個鏡櫃，圓圓地嘅。咁呢度咧仲有一個咁樣嘅，即係俾我哋女仔化妝喺度擠下痘痘啊，咩都 OK，就係冇問題嘅嚇。嗱，咁然之後呢啲全部都係大理石嘅材質嚟嘅嚇，大理石嘅材質下邊咧亦都係做翻咗啲鏤空嘅設計俾到大家。咁過翻轉頭嚟咧，就係呢個淋浴間啦，係做咗個圓形嘅，好有意思嘅一個動作嚇。嗱，入嚟咧呢個空間咧係好大嘅嚇。高矮肥瘦，哇！呢入邊有個好香嘅香味喺呢度，係啦。嗱，咁呢邊咧就俾我哋擺翻毛巾啊，同埋嗰啲雜物嘅地方啦，即係換洗嘅衫褲咧就喺呢個位置。咁重頭戲嚟咯，就入到咗我哋嘅休息區。首先迎入我哋眼簾嘅咧就係個2米乘2米嘅超級大床。呢個我估佢肯定唔止2米嘅。我嘅壁墊打開嚟咧就已經1.8米㗎啦，呢個應該係2.2米乘2米嘅大床嚟嘅。咁再望翻遠處咧，呢度有個工作台、電視，再加埋個牆身嗱，可以掃一圈俾大家睇，唔需要收葺，只需要拎個包過嚟咧就可以入住㗎啦。而且佢係配埋中央冷氣俾我哋嘅嗱，中央冷氣咧就喺上邊咧呢一個位置啦，係啦。嗱，咁佢呢一邊咧係冇做背景板嘅，但係咧佢呢一邊咧係有做翻呢個背景牆嘅喎，而且佢呢個咧即係有啲佢係嗰種唔知用咩材質啦，反正睇起身咧就好舒服，而且摸起身都幾舒服下嘅。上面個燈咧就係咪呢個風扇？個風扇咧係用木色嘅全木嘅風扇，呢個咧可以講係喺濱海線咧都係第一次見咁樣嘅嘢。成個木自己雕刻出嚟嘅一個咁樣嘅形狀，咁呢度咧就放咗個 sofa 啦，係啦，嗱咁反正一間房咧咁多嘅地方，大家如果係唔想按照呢種設計，想自己改翻去，亦都冇問題。咁最誇張嘅咧就係呢度嘅收益啦，嗱，大家估下幾錢？1年59000，呢個係一定有嘅收益，而且業主已經係攞咗3年嘅時間㗎啦，剩低仲有7年。嗱，咁呢個咧我哋慢慢睇完先再同大家分析，仲有個好靚嘅，我相信大家一定冇見過。跟住我鏡頭嚟嗱，咁樣嘅位置係咪好奇怪先？我掹出嚟俾大家睇。正常我哋嘅趟門咧，最多就係咁嘅樣啦。但係呢一度嘅趟門咧，係直接可以推入呢埲牆入邊去嘅。大家冇見過咧，講真我都未見過，我真係第一次見過。無論係惠州嘅市區或者係海邊都冇咁樣嘅設計。呢個鹽蒸酒店咧係唯一一間係可以咁做嘅。我掹出嚟俾大家睇，應該更加直接啲，係啦。呢個設計咧講真係非常之好，我真係要俾呢個設計師咧點個拉。嗱，正常咧我哋刪咗佢就係咁啦。咁再嚟咧嗱，譬如話我哋想打開個窗嚟，咁我哋最多咧就係剩翻嗱，就係咁樣嘅，係咪好肉酸先？但係呢個設計師咧就諗到喎，將佢全部褪翻佢。咁你呢個望海嘅嗰個平面咧就更加闊啦，非常之有嗰個視覺嘅衝擊感，係啦。嗱，再望翻出去呢個大海，幾靚啊！超級無敵正啦，係咪先？各位老友，嗱，我俾翻大家睇一睇呢邊嘅朝向先。咁呢邊咧係正東南向嘅，嗱，可以俾大家睇，南多啲，東少啲，係啦，正東南向。如果早上你夠早起身嘅話，左手邊咧就係我哋日出嘅呢個地方啦。所以呢間酒店咧，亦都叫做日出東山海酒店，就係講喺呢度。咁下邊呢一邊咧，基本上咧就屬於我哋自己擁有嘅沙灘嚟啦。呢啲全部係天然嘅嚇，唔係話後面人工嘅，呢啲全部係天然嘅。咁再跟住我鏡頭，再望翻右手邊遠處嗱。一層一層嘅呢個白頭廊係好靚嘅，咁前面咧就係羗月豪生啦、紅海3期啦、紅海2期啦，包括埋響海1室啦，全部都係嗰一紮。咁經常影片咧，我會指過嚟嘅位置咧，
就係講嘅就係呢依家我哋所見嘅呢套鹽晶酒店啦。嗱，咁我哋再望翻我哋嘅左手邊，係啦，嗱，左手邊咧亦都係同大家經常講嘅呢個網紅打卡嘅礁石酒吧，就係呢一嚿位置呢個位置啦。我哋可以上去前邊打卡點。嗱，呢個最高上邊咧就係打卡咧，真係一流嘅。如果你夠早起身咧，你喺嗰度睇日出咧，絕對係非常之靚嘅。咁再往下邊望咧，就係我哋啲內園嘅情況啦。佢嘅內園咧，啱啱都有影咗少少部分俾大家睇，其實真係唔錯嘅。嗱，落樓行出咧就屬於我哋一個自己嘅沙灘，再加埋右手邊咧，亦都係玩啲船啊，或者休息啊、溫泉啊，全部喺呢個屋苑都係可以搞掂嘅。呢個露台咧，講真咧就係個不規則嘅。嗱，講到我氣都有啲喘啦真係好激動，好激動。呢個露台咧係有啲唔規則嘅。咁佢成個屋苑嘅開間咧係4.5米一個開間。咁呢一個露台大概咧，我睇睇下先，大概咧就係10個方唔到8個方到啦。而且我仲發覺有個非常之有意思嘅地方咧，佢嘅排水系統咧係隱藏咗嘅。呢個我真係第一次見咁樣嘅設計，非常之新型嘅一個咁嘅呢個排水系統嚇。嗱，咁成套房咧就帶大家睇晒啦，我真係非常之激動，唔知道睇緊呢條片嘅各位觀眾咧激唔激動嚇？咁依家究竟嘅售價係幾多錢咧？咁講出嚟咧，可能有啲嚇親你哋，但係咧聽我慢慢道嚟嚇。依家嘅呢個售價咧係90萬整。咁當時咧佢買翻嚟咧，講真嗰下都係最貴嗰下啦，3萬一個方，呢個就係差唔多接近150幾萬一個總價。咁佢2年嘅時間唔到，蝕咗差唔多60萬，咁真係有啲可惜。講真係有啲可惜嘅嚇。但係咧佢冇辦法，佢要攞出嚟賣。而且呢個業主最誇張一點咧，當時係150萬全款拎低嘅呢套房，最誇張係呢個。咁當時好少話有人全款拎低咁樣嘅一套海景房嘅，咁但係咧呢個業主咧係講真係比較有實力嘅。咁經過咗呢幾年同埋呢個疫情嘅摧殘咗之後咧，終於都個荷包頂唔順啦，所以咧就真係要拎出嚟賣。咁佢點解所有嘅濱海線都做唔到賣呢個價錢？咁點解呢個鹽晶酒店佢可以做到依然呢個市場價咧都係90萬？咁就有好多種原因。聽我慢慢道嚟嚇。嗱，咁第一個點咧係因為呢度係有業主收益嘅，佢係當時係全款買，所以咧佢係直接同呢個酒店咧簽咗有10年嘅呢個收益，每一年咧寫埋合同入邊係佢嘅稅前咧係6萬幾，咁到我哋手上咧係59000幾一年嘅嚇。咁如果係咁依家過咗3年嘅時間啦，咁仲有7年嘅時間。咁我哋邊個啊？唔好理佢，唔好俾佢打擾我哋嚇。稍等，唔好俾佢打擾我哋，繼續係啦。咁我哋仲有7年，咁我按照1年6萬蚊嚟算，6、7就42萬。咁42萬減埋呢個90萬嘅房價咧，我哋剩低40幾萬，差唔多係回翻一半嘅呢個房價啦。而且呢度大家唔需要擔心佢租唔出去。因為呢度永遠都係成個雙灣最旺嘅地方，因為係非常之出名必打卡嘅一個地方。一晚上咧旺季嗰下2000幾3000蚊，甚至係5、6千蚊都有試過。呢個大家可以喺網度 check 嘅，唔需要我。準備到元旦啦，大家可以打開手機美團直接 check 下呢個日出東山海嘅酒店咧，就知道我有冇吹水。咁好似依家咁，平時一晚咧最低消費咁嘅單間都有700蚊，咁佢憑咩嘢賣咁貴？因為佢呢度有自己嘅溫泉，有埋自己嘅呢個礁石酒吧，仲有埋業主嘅權益，係啦。反正好多好玩嘅，啱啱喺樓下咧，我都同大家講咗一轉。咁如果大家真係忘記咗嘅話，都可以翻前面嘅嗰個位置去睇一睇。咁呢啲所有嘅嘢綜合起身咧，就導致咗呢度嘅房價咧一直就係保持喺呢個關係。咁其實如果大家即係講真啦，呢度嘅房價真係要咁貴係啦，即係唔係話呢個價錢咧，唔係話適合所有觀眾。真係一定要對呢個地方即係中意啊，或者對呢個屋苑喜歡啊，咁先會為呢度埋單啊。咁今集最主要咧都係帶大家參觀下人哋當時3萬幾買翻嚟嘅屋苑
究竟點解要賣咁慢嘅啫嚇。如果你想了解多啲雙月灣嘅資訊，或者係想了解呢個鹽津酒店嘅資訊咧，亦都可以掃碼。視頻上方咧有兩個二維碼啦，一個係 WeChat，一個係 WhatsApp，都可以聯繫到勁仔過嚟睇樓嚇。無論係海景房或者係市區嘅房，我手上亦都係有非常之優質嘅資源俾到大家。咁歡迎大家多啲加我嘅 WhatsApp 或者係微信一齊過嚟交流。咁今集嘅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